第二度我帶你嚟睇嘅樓盤咧，就係呢個新嘅 Townhouse Project Finestra 啦。咁樣點解嚟帶你睇個爛地咧？其實咧，因為佢係2026年年尾或者2027年先開始發售嘅，而家仲係起緊嘅啫。但係咧就可以揀定盤噶啦。你嘅 Surrey Condo 係未賣得出，你認為未係一個時間去買嘅話，你可以用一個時間去做準備，用而家嘅價錢買定你嘅時間，咁到時你就可以慢慢買啦。是但唔係話冇機會賣樓㗎，而係我哋係選擇咩 timing 啫。所以究竟咩 option 係適合你呢？而家你想賣樓啊，定抑或而家你想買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同我傾傾啊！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Lui。如果你哋有咩諮詢嘅，隨時揾我啊！想睇下 South Surrey 仲有咩盤，歡迎打電話俾我㗎。